絕世好 body 由 Bio Architect 贊助播出，主持陳慧儀 Polly。嗱，我哋電話號碼187288啦，187288啦。嗱，今晚咧就想講呢個話題咧，就關於暗瘡啦，同埋咧生完暗瘡咧，剩翻嚟咧喺面上面有一啲嘅問題嘅，包括凹凸洞啦、印啦，或者可能有啲朋友咧發覺咧生完暗瘡之後咧，塊面咧感覺上邊咧都好似係唔係好平滑，就未必係真係有啲凹凸嘅洞咁誇張，但係離遠咧睇翻咧就唔夠滑滑啦。唔夠搲一搲啦，咁啊電話號碼187288啦。如果大家有呢方面嘅問題咧，想揾阿 Polly 幫手嘅，唔使客氣啊！只要喺節目時間之內打得通電話入嚟同 Polly 傾偈嘅朋友，你就可以得到一個免費嘅療程，幫你咧就剷除下咁啊頭先所講嘅呢啲暗瘡遺留落嚟嘅呢個問題，甚至乎而家你有被暗瘡嘅問題困擾住嘅話咧，都可以打電話嚟187288㗎。就算接通唔到入嚟同阿 Polly 傾偈嘅朋友咧，你咧只要登記咗咧，都可以咧攞到今晚送出嚟咧低於3折嘅一個嘅優惠俾大家試下去做今晚所講呢一個療程嘅話，嗱咁啊呢個療程究竟個效果係點樣樣咧？嗱，曾經咧喺個節目度咧有朋友咧就打個電話嚟求救㗎啦。都係好似你哋咁樣一啲普通嘅聽眾朋友嚟㗎，咁咧佢咧就我哋就即係揾翻啦，即係呢位朋友啦，阿曾小姐啦嗰個聲帶啦，可以喺度咧再同大家分享下嘅。我哋電話號碼187288，我哋聽聽曾小姐嘅問題先啊。我就因為啲暗瘡嘅問題咧，令到我好煩惱㗎。你多成點啊？我而家就冇乜㗎啦。但我而家留低咗好多，即係啲暗瘡嗰啲啦。印嗰啲暗瘡印。唔係印，直情係拉嚟㗎。凹凸洞啊，係咪所謂？凹凸啦，已經係凹凸㗎啦。仲有咧係即係我生過之後咧，好似背脊或者胸前都係生過㗎嘛。咁跟住咧有啲好似係含囊嘅，但係我自己就去擠佢，但可能擠得唔乾淨，但係咧跟住就谷咗啲暗瘡喺裏邊咯喎，但係又發唔到出嚟，好似谷咗粒嘢喺個裏邊咁樣咯。即係心都有咯喎，背脊咯，都有背脊啊、心口啊，係咪啊？係啦，就心口咧就谷咗佢兩粒即係類似暗瘡，但係佢又發唔到出嚟，谷咗喺裏邊，另一粒係摸到一粒㗎。嗱，見到咧阿曾小姐咧頭先所講嘅問題咧，嗱心口或者背脊咧暗瘡問題，可能未必係好多人會遇到有，但係都有㗎。有陣時咧夏天尤其是有啲女士咧着起背心或者係着啲 tube top 啦，係都幾醜樣下個背脊，見到咧一粒粒嘢咧，未必係暗瘡㗎，好似大粒少少嘅酒米咁嘅，有啲係啊。嗱，有咩方法可以幫佢搞掂咧？或者係面上面嗰啲凹凸洞點可以幫助到咧？咁我哋聽聽咧，曾小姐做完咗個療程之後係點樣樣啦？纖體的前言後語，佢就同我做咗兩樣嘢嘅，一個咧就做面嘅，一個咧就做個背脊咯。首先我做面嗰度咧，我就覺得嗰個就真係好好啦，因為佢咧就係幫我即係面層嗰啲污糟嘢同埋底層啲污糟嘢都幫我同我吸走晒嘅。咁我本身有啲暗瘡有啲囊㗎嘛，佢都同我一路吸走晒咧。吸啊！係啊，因為佢一路好似吸塵機嗰啲咁樣㗎。係，即係佢個同事係攞住一把掃咧，啲掃即係好幼好細小啲掃咧，一路掃咁樣，一路掃幫我掃晒，好似啲海綿咁一路咁吸晒啲。哦，我知啊，係咪做嗰個生化嫩膚？係啊。哦，係好舒服㗎，你有冇瞓着覺？係好舒服㗎，係好舒服真係。嚇，咁啊背脊咧，背脊同你做咗啲咩？個背脊咧，佢就用部機幫我做咯，幫我通啲淋巴啦。咁做完之後咧，咁啲暗瘡都借減咗啦，同埋啲我本身都有啲酒米㗎嘛，酒米就甩晒㗎啦已經。哦，你做咗幾多次甩晒啊？一次咯。一次啊？係做一次，個效果就真係我覺得好好啊，因為酒米就甩晒，暗瘡就借減啲。同埋本身你個背脊皮膚本身生到好多暗瘡㗎嘛，咁睇上去咪個皮膚會黃啲㗎。咁而家睇咗即係睇上去咧就白咗啲，白淨啲啦。咁個面都係啦，面色都係好咗咯，冇之前咁暗啞嘅而家都。開唔開心啊？開心好開心㗎！咁咪多謝 Polly 啦。印咧都已經係減咗好多㗎啦，睇上去個面都係白淨咗。
係啊，咁嗱，因為咧就係生髮練膚呢一個嘅療程咧，大部分嘅朋友同我哋分享翻咧都有好似阿曾小姐咁嘅效果。係不過咧就係嗱，如果大家未試過嘅朋友，好想試下，又係想攞一個嘅免費療程試嘅話咧，打電話嚟啦，1872881，1872881，只要喺節目時間之內咧，打得通入嚟同阿 Polly 傾到偈嘅朋友咧，你就可以得到一個免費嘅療程，可以幫你咧就做頭先所講嘅呢個療程啊。如果你有頭先所講嘅一啲暗瘡啊、暗瘡印啊好耐之前遺留落嚟嗰啲凹凸洞咧，好想咧就做翻靚佢，尤其是夏天啦咁露嘅肉係多咗嘅，頸或者背脊嘅暗瘡嘅問題咧，大家咧都想揾個人去幫你解決嘅話啦，嗱不妨咧就打個電話嚟1872881啦，咁啊好好地利用呢個機會啦，只要節目之內打得通電話入嚟同阿 Polly 傾到偈嘅朋友咧，就可以得到由 Bio-Architect 送出嚟一個嘅美容嘅療程啦，幫大家咧去緩和翻啦咁改善頭先嘅問題㗎。電話號碼1872881，如果你係想攞到今晚療程低於3折嘅優惠，都係打電話都係打呢個電話㗎。好心急咧，想同你講講咧 Polly，我咧就聽過好多朋友同我哋分享翻咧，就關於呢個生髮練膚療程，就點樣好法。但係咧，我又想問下你，點解唔可以將嗰啲藥末咧，點解放喺個身嗰度咧？其實可以放喺個身嗰度嘅，咁係甚至乎咧，即係我哋即係有一啲真係好追求完美嘅朋友啦，咁樣佢哋咧喺夏天嘅時間，咁就即係因為以前咧佢哋嗰個護理得唔得正當啊，咁所以咧就可能係即係令到佢嗰個翼嗰度雖然係冇咗個翼毛，但係咧佢嗰個一粒粒嗰個翼嗰度咧都會係有一粒粒啦，係啦，同埋咧係會好即係好似啡啡黑黑咁樣嘅。因為咧點解咧？即係你知即係女士係即係脫毛啦，咁有時脫毛咧脫得多咧，你發覺咧有啲嘅毛囊好似濕濕地咁樣。係啊。咁同埋咧嗰啲位咧就係即係深色咗啦。咁啊坊間咧其實有啲咧就叫漂白嘅，專係漂腋窩嘅嗰啲即係藥膏啦咁。但係咧發覺咧其實唔係好 work 㗎。嗱你頭先所講咧就係話關於生髮練膚都可以放喺身體。點解我咁樣問你咧？就係話我做過啦生髮練膚嘅好耐之前啦，我真係好懶啊幾個我諗成年之前都有啦。咁咧就做完之後咧，咁我就發覺咦即個效果係咁樣嘅話咧，咁有陣時手臂嗰啲位咧，有啲好似手米啊呢啲咁樣咧。咁我突然間譬如聽完曾小姐講完佢背脊啦，背脊可能範圍多啲啦。咁我就話咦手臂嗰啲都可以幫我哋啲朋友做，或者我都好想做，咁就係可唔可以放落手臂？原來都得㗎，係嘛？可以，因為即係要求就得。最主要就係你即係喺皮膚上邊咧，其實咧就係話生髮練膚咧，佢呢一個即係物療咧，佢係可以即係針對我哋皮膚底層嗰個即係污糟啊，咁佢係可以咧係直接咁樣係將我哋皮膚底層嗰啲或者係堵塞咗喺毛孔裏邊嗰啲污糟嘢啊、沉積物咧係溶解咁樣，跟住就抽取咗出嚟。係啊，咁但係同埋即係呢樣好就好在，因為佢唔使用咩機器啊、儀器，又好驚嗰啲即係唔知光啊、唔知咩啊，咁佢只不過係一啲即係草藥嘅藥末咧，就係咁樣去做㗎嘛。咁嗱咁我記得啦我記得下次咧你知我一年做一次㗎啦，大掃除一次。咁我下次去做嗰陣時咧，就要做埋個手臂先啊！嗱，電話號碼1872881啦，1872881。如果大家好想啦咁試下呢一個嘅療程啦，又或者有曾小姐相關嘅一啲嘅問題啦，暗瘡印啊，或者有啲朋友係有啲嘅洞啦未必係好多嘅凹凸洞。有啲朋友咧發覺生暗瘡咧，佢可能係有幾個洞啦即係幾個少啦嘅啫，其實已經影響到成塊面㗎啦。遠睇咧就覺得你塊面好唔平滑嘅。咁啊，大家咧就爭取時間啦，只要節目時間之內打一通電話入嚟俾阿 Polly 咧，就可以得到一個嘅免費嘅療程啊嚇。咁啊講啦，除咗咧就係呢啲凹凸洞啦，有啲朋友咧就係一生暗瘡就亂咁搽嘢，咁啊搽好多唔同嘅護膚品又好啊，或者去坊間買好多藥膏都好啦，咁咧可能有呢啲咁嘅藥咧喺平時唔係放喺塊面度噶嘛，自己好少接觸呢啲藥，一放落去咧就刺激過頭，咁你發覺咧可能就會出現咗一啲嘅即係未必去到斑咁嚴重嘅，有陣時咧係令到咧係面色有少少唔均勻嘅，大家可能即係都有呢方面嘅經驗㗎，咁未必係一定係藥，甚至乎可能你買咗啲護膚品去搽完之後，你發覺個膚色係變咗好唔均勻，仲衰過以前，即係你想要個膚色可能係白裏透紅嘅，但係咧發覺越搽咧就越黃或者係灰灰暗暗咁
咁用頭先我哋所講嘅生化嫩膚嗰個方法去幫唔幫到佢咧？嗱，如果咧係我哋皮膚上邊咧係受到一啲即係入侵性嘅係即係啲藥物啦，係或者係啲護膚品啦，咁佢咧係積存喺我哋皮膚底層嗰度。係咁你諗下，我哋上一集所講嗰個陳太咧，佢自己本身係即係一個唔小心嘅處理，咁樣啲藍藥水啊係積存喺皮膚嗰度，喺佢個皮膚個傷口嗰度。咁我哋都可以用生化嫩膚咁抽取咗佢出嚟。咁所以咧，其實咧，我都想睇下我哋呢個生化嫩膚有乜嘢係抽唔到出嚟。因為我哋真係因為呢個抽取嘅意思咧，即係其實喺個皮膚喺毛孔嗰度褪下褪下褪翻出嚟係啦咁嘅意思嘅啫嚇。嗯電話號碼1872881啦。如果大家想挑戰阿 Polly 話好想睇下邊啲係佢即係做唔到喎嚇，咁你又可以打電話嚟1872881攞到呢個免費嘅療程嘅話咧，你就可以挑戰阿 Polly 㗎。或者係你面部上邊咧有啲嘅，即係你發現咧就可能以前係冇嘅，係而家係多咗嘅一啲斑，你唔知道係咪一啲化妝品或者護膚品令到你出現啲咁嘅問題嘅話，你都可以同阿 Polly 研究下㗎喎。因為咧我咧曾經試過咧就係話塊面有一段時間多咗好多墨啊，即係多幾粒啦嚇，記唔記得啊？你哋個美容師啦，阿 Stella 咧就睇咗之後咧就一口咬定我嗰啲唔係墨，我唔係咧，真係墨嚟嘅，好埋鏡睇，自己成日照鏡，點會唔知咯？即係我係墨嚟嘅。佢話你瞓低啊，我幫你搞佢啊咁。原來咧真係唔係墨嚟嘅喎，原來咧係一啲嘅即係毛孔咧，堵塞咗，但係未至於拱起一粒嘢。佢咧原來堵塞咗咧，俾你感覺到好似咧，塊面好似好多咗幾粒墨，細細嘅墨咁一點咁樣。但係我哋照鏡真係以為係墨嚟㗎，咁可能你哋又比較有經驗啦。佢就用佢又唔係挑出嚟喎，佢咧就揾嘢都同我褪出嚟，變咗好似一粒酒米咁樣啦，但係全粒都係黑色嘅，好細得好交關嘅，咁就褪咗出嚟。跟住咧嗰度咧就變咗白淨咗啦，咁就係話好神奇啊！即係呢啲就真係經驗咯，因為佢其實一望一望我，咁佢望我相信佢嘅距離係遠過我望塊鏡嘅距離嘅，咁所以佢望一望我，佢已經知道咧，咁好肯定咁話俾我聽，嗰幾粒唔係墨啦。咁我年紀冇揾佢啦，我諗我都有面上面都有幾粒墨要去搞㗎啦嚇。電話號碼1872881，如果大家都有喺面上面皮膚有啲問題，想揾 Polly 幫下手㗎嚇。頭先所講嘅暗瘡或者暗瘡遺留落嚟嘅一啲嘅痕跡啦嚇，印又好，凹凸洞又好。所以揾阿 Polly 幫手，今晚所講呢個療程呢，就係可以幫大家改善到呢頭先所講嘅一啲嘅面部嘅問題啦，甚至乎頭先啦我所講啦，就係話喺面色方面呢，你覺得越嚟越差嘅，點解嚇？或者係即係成日都會有啲暗啞啊、灰灰黃黃啊，唔夠人，硬係唔夠人哋咁白淨嘅嚇，因為人哋唔使點化妝都可以咁白淨嘅呢，總係有啲問題嘅。咁你想揾阿 Polly 幫手嘅，喺節目時間之內打一通電話入嚟俾阿 Polly 嘅話，你就可以得到一個免費嘅療程啦。電話號碼1872881，休息一陣先。